因為太多人喺呢度。佢好中意做白衫嘅。好啦，咁多位議員要努力啦，因為咧要係你哋咧爭取呢個金杯決賽，你哋爭住金杯嘅一場賽事嚟㗎，所以千祈唔好落力啊！因為你哋就第六線輸晒咯，就可以攞到呢個金杯翻去㗎啦。第三都輸咗。24啊，124鬥啊，124鬥啊，除咗再衝過嚟嘅啫。哇，試咁多都衝過嚟，哇，第六線試咁多都追咗翻上嚟喎，犀利喎，知半隻龍喎，有一追喎。波波今日係咪第二啊？波今日